姓胡嘅。咁好多謝係咯，衷心俾呢個機會我分享咯。咁今晚其實唔止一補嘅，我係揀咗羅尼果汁同埋呢一個護眼寶，唔止嘅。咁其實我本身自己個做嘢方面啦，要睇電腦啦，同埋經常都好緊張啦，夜瞓啦，咁同埋又需要講嘢啦，咁就個喉嚨咧好多時都發炎啊，同埋有炎症嘅。咁我有個朋友好好啦，介紹咗俾我啦，咁我就飲啦。第一次飲落去咧就哇，唔飲又至，我一飲落去咧就覺得話係咩味嚟㗎？我想嘔翻出嚟，因為當其時喉嚨發炎啊，所以飲嘅味道咧係特別難飲嘅。咁後尾我都好唔係好正常咁飲啦，咁30係啦，每一次飲早晚30ml咁飲嘅啫，嘗試下咁樣。咁飲完一支之後，覺得開始個喉嚨冇咁多痰啦，同埋開到聲。再飲嘅時候嘅味道已經唔同晒啦，去咗好似一啲藍莓啊，酸酸甜甜個味咯。冇發炎嘅時候，原來飲嘅味道都唔同嘅。咁同埋咧，呢個羅尼果汁咧，我知道咧，艾多美係一個係好有機啦，同埋好濃縮，係啦，佢冇加任何水分嘅。咁用1440小時啊，係啦，發酵嚟造成出嚟俾我哋嘅。咁裏邊當中咧，我就知道咧，佢除咗呢樣嘢啦，咁佢就有成200幾種嘅植物嘅化學學呢個化學素啦，咁同埋有27種嘅酵素添之外咧，仲有7種嘅益生菌。咁飲越飲咧，由自可，除咗冇發炎之外咧，咁我有個更加好嘅就係我睡眠質素好咗，冇咁多夢，瞓得一覺咧，第二朝係好咯，同埋個心情冇咁燥起身，同埋都覺得個人平和咗之後咧，就皮膚都靚咗嘅，係一樣嘢嘅。咁同埋去洗手間嗰方面咧都暢順咗嘅。咁我平時都有食魚油丸啦，又有食沙棘丸啦，益生菌呢啲都有食嘅。咁最近有一件好特別嘅嘢俾我開心啦。咁我隻狗咧就13歲嘅，咁佢叫做Taro 啦，係啦，咁叫做係啦。佢嗰日咧上禮拜咁啱咧，我就仔仔就話俾我聽，佢翻工之前就話阿 Taro 隻腳右上手咧就趌下，係咪唔知係咪骨親啦，定跳落樓梯時整親，叫我注意翻啦咁樣。我話咁好啦。咁平時我都好俾啲狗咧食咩咧，食沙棘丸啦，同埋魚油丸各一粒㗎都有咁，每一朝早都。咁見佢隻腳夾得咁辛苦嘅時候，我就我試下，因為炎症喎，可能痛症喎，加個羅尼果汁俾佢飲下。我真係成包倒落俾飲，佢又好中意飲喎。係啦，就係我呢隻啦，好中意飲啊，連狗糧都唔食住，食晒我啲羅尼果汁飲晒先。好神奇地咧，咁第4日開始，我見到我問翻我工人，個工人姐姐話：咦，點解佢依家唔夾腳嘅？佢問你食咗啲乜嘢？我就係加咗呢個羅尼果汁俾佢，每一朝早1包啫，40ml。咁第4日都唔夾腳，不過今日都有餵佢飲嘅。咁你諗下，平均一盒裏邊咧，依家我哋賣緊咧都係好經濟嘅，24包都係講緊398蚊，即係平均一包都係16個幾，4日都係80蚊有找。我唔使帶佢睇狗醫啊！睇醫生個費用即係慳咗好多，我自己都喺度揞嘴笑，開心嘅呢樣嘢係咯。咁當然啦，咁唔係話就咁唔痛就唔俾佢飲。我繼續會每一朝早都會加1包俾佢飲翻咯。咁希望佢唔會有第二啲嘅痛症炎症有出嚟咯。係啦，咁仲有呢一樣嘢之外咧，我就知道咧我哋嘅羅尼果汁裏邊咧係有一個叫做賽洛寧，係啦，好高呢個嘅生物鹼嚟嘅營養素，再加埋呢個賽洛寧魚，係啦，係一個我睇翻先係啦，佢係一個蛋白質合成代謝嘅反應好重嘅催化劑，即係抗氧化劑。咁佢對嗰啲炎症啊、痛症咧非常之有效嘅。咁額外就係瞓覺嘅質素就好咗之外咧，咁皮膚就會自然靚咯。咁我而家係好認真，每一朝早咧我都係飲2包。如果保健嚟講咧，平時初飲咧就係飲1包，早晚1包就夠啦。咁我就覺得我自己年紀啦，各方面我唔想痛啦，有炎症走出嚟啦，我就每朝早2包，夜晚2包咁樣。咁嗰啲狗咧，我就每人俾1包嘅，每一朝早咁樣飲，係好抵飲嘅。咁另外第2隻啦，呢個護眼寶喺阿扎摩上面網先至買到嘅，睇唔睇到？
睇到啊。咁呢個護眼寶我點解要食咧？我10幾年前咧，因為隻眼咧，可能長1986年戴隱形眼鏡戴到依家啦。咁嗰個啫喱最前嗰個啫喱薄晒，扯到咧個眼球咧好痕。咁我合成扎咧，你睇到過馬路嗰時咧好光噶嘛日頭，點解前面好似有啲琴寶啊？嗰啲豆豉琴寶走出嚟啊？唔係幾粒，係成一排咁走出嚟。咁我好驚咯，我驚會盲啦。咁我走去睇醫生啦。咁啊，醫生喺呢個仁安啦，即係臨時臨急走去睇啦。咁佢就話我嘅眼裏邊咧已經有2個窿仔，一定要做呢個 laser 機去燒焊翻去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成塊甩出嚟嘅時候咧，就變咗要做眼角視覺膜嗰個移植，更加使嘅錢又多啦，同埋要配翻咧都未必有俾到你即時。咁我就做咗啦，咁我就好驚我隻眼有事啦，咁我就周圍去揾噶啦，揾產品。咁我睇到艾多美有一個叫做護眼寶，咁佢裏邊當中咧，我就知道佢有呢個葉黃素之外咧，仲有維生素 A 鋅啦，咁仲要添加埋呢個玉米黃素同埋蝦青素。原來呢一啲裏邊嘅成分咧，可以幫到我哋係咩咧？呢個眼睛澀啊、攰啊。曾經有一度咧，我眯埋眼咧，我隻眼咧直頭係有電光咁樣嘅，走咗入邊，同埋戚下痛嘅，同埋我冇戴隱形眼鏡，戴眼鏡都好咧，都會滲眼水啊、澀啊，好驚咯。咁我就跟住，我見到網上面有呢一隻，我試下啦咁樣，我第一時間就自己買翻嚟。咁啊，佢係成90粒嘅一樽裏邊，其實如果保健咧，每一朝做1粒就夠啦。不過我已經咁嚴重咧，我係早晚1粒咯，開頭咁樣食先咯。咁變相依家咧，我提話俾你聽，我食咗唔夠半樽咧，好神奇地有開心嘅嘢就係嗰一紮嘅豆豉琴寶咧就冇咗，係啊，唔見咗。咁同埋睇嘢嘅視力眼壓咧嗰方面咧都清晰咗，戴咗隱形眼鏡咁樣咯，係啦，我只係得近視嘅啫。咁到時今時今日咧，我直到依家啦，都係得嗰少少老化85度左右咯。咁我覺得都 keep 得好好，同埋呢2年裏邊咧，我冇睇過任何醫生咯。譬如傷風感冒啊呢啲咧，我直頭係冇睇過，就係因為我乖咯，我肯朝頭早食足我哋嘅保健產品啦。當然唔係淨係呢2樣嘢啦，係啦，我會食維生素啊，係啦，益生菌啊，係啦，呢個仲有呢個咩沙棘子油啊，咁都有嘅，同埋女士配方啦，係啦。葵花女王啦，咁我都有食嘅。咁光片啦，我都有食嘅，同埋呢一個嘅 B 集啦，維生素 C 啦，係啦，咁都有識齊嘅我都。咁其實保健嘅嘢咧，我覺得唔係話你冇病就唔食咯，係未有病嗰陣時候要食定咯，係啦，就要 keep 住每日都要做呢樣嘢食足咯。咁我先至會覺得個體能啊會去保持到啊。同埋冇咁易免疫力低得病咯，就係咁樣啦。咁今日就分享咗呢一度先，咁我交翻個咪俾主持人，多謝大家。